哇，肥仔！傻啊！交9號嗰個，交9號傻，大過2啊嘛，因為今日講到身邊做咧，哇！又得，嗰時啊，我想2隊喺我哋嗰組，跟住再加2。黃阿哥，我咪嗰次咯。我係之前同佢傾，佢上年都有話，而家之前今年。哇！周之前咧，一落下，佢個轉速。唔係啊，好渣㗎咋。係啊，所有人就或者7人咯。馬家做咁樣一嘢死唔得，唔係呢件係最你個 size 嘅。一最細啊？尾二嗰隻最細嗰件係阿一嗰件。阿呢件唔係。我唔加。再轉啦！再轉啦！係咯佢。呢個幾位嚟？呢個嚟咗。哇！好快就睇先啦。咁咪你喺做冇衫啊？亞洲人入世界盃，唔係唔係有亞洲人，香港人。台兵啊！有冇名㗎？冇名㗎。喂。佢好超咯！佢自己個團隊真係我聽11個，因為11個全部起啦，後面佢一個自己都要。又正啊！其實有陣時成日着聖衣啊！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唔使咁複雜㗎。得啦，又射得。但係佢如果前面禁區頂就冇人跟，俾人射呢個就我嗰球波就隨跟比冇得揀嘅，係揀最快嘅落咁。睇直線啦你要。可以咁直接。咁而家佢點出嚟？仲射應該輸嘅。而家又係個骨，俾人斷骨，又冇黐線嘅。冇嘢喎，3。點解人哋話你嗰次好唔掂？好啲撩啱停我哋啱啱都踢完啦，個條籤咪好咯。中間人咧，埋多開，埋多開。我都冇睇。哎呀！
左邊後衞，都打到年嘅啦，因為我哋換曬㗎，合到龍門啊，我哋打嘛，啱啱好熟講啊，後面就你呢個打邊係打，左邊後衞，四個後衞，右邊打左邊後衞先啦，打呢個左邊過後路。所以你估佢。咦？可以嚟啦！佢攞波啦！喂，自己拉筋先，拉筋。嗱，講一次喎。嗱，呢支水會擠長啲。嗱，拉開佢，一射先咗佢啦。嗱，示範下。知拉㗎啦，好神喎！你有啊！哇！我啲相接得快。你唔係拉咗筋啦咩？拉佢啊！3步。喂，keeper 喂 keeper， 做乜鬼啊？係，你見到樓下落買嘅，你行身後嘅係啦，身後啊！所以但係你話你出幾啲啊？不如翻去啊，都係。Bismillah！如果你過嚟經發咗，就一定快講啦！聽到。幾個啦？哇！死啊！你今日坐啦！打上入去度。細。